通知廚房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通少。前一排咧出得太多呢個氣炸食譜俾大家，搞到大家非常之熱氣，所以今日會出一個清新好味道，而且一啲都唔熱氣嘅白花釀茄子。首先處理好啲蝦仁，急凍嘅蝦仁就預先將佢解好凍，將佢去頭去殼，然後喺背脊嗰度開一刀，將佢背脊黑色嗰條腸都清理埋。處理好嘅蝦仁就先放喺一個碗入邊，再加入大概1到2茶匙嘅粟粉落去，將佢哋撈勻。粟粉會好有效咁樣黐住晒蝦仁上面嘅污糟嘢同埋佢嘅腥味。之後就將啲蝦喺清水下邊沖洗乾淨，咁啲蝦仁就會非常之乾淨雪白㗎啦。洗乾淨嘅蝦仁，我哋就將佢哋完全抹到乾身，咁樣就可以放埋一邊備用㗎啦。然後就將啲洗乾淨好嘅蝦仁，用刀將佢哋切成細細粒。切好粒嘅蝦仁，我哋就先放喺一個碗入邊。之後就加入預先已經壓爛嘅豆腐蓉落去。啲豆腐我哋要預先壓爛成蓉，因為我哋要將壓豆腐嘅時候釋出嚟嘅水分隔走，咁樣就可以避免我哋嘅材料過濕，影響等陣間拎去定型。然後就加入指定份量嘅調味料同埋配料落去，同所有嘅材料一齊撈勻。記得仲要加埋麵包糠落去，麵包糠嘅吸水能力比一般嘅麵粉同粟粉都較為好，可以將豆腐入邊多餘嘅水分都吸走。咁樣混合好嘅材料就會黏埋一齊。將所有嘅材料攪勻之後檢查一下，如果你發覺啲材料仍然好鬆散嘅話，就不妨再加多啲麵包糠同埋粟粉落去，直至到所有嘅材料都可以黏合埋一齊為止。係時候處理啲茄子啦，我哋將茄子嘅頭同尾切走，然後用筷子夾實個茄子。喺茄子上邊，我哋每隔大概1到2 cm 就用刀將佢切開。有咗筷子嘅保護呢，你就唔會切斷條茄子噶啦。整呢一個食譜呢，大概需要3到4條嘅茄子，視乎你有幾大條啦。而每條茄子嘅處理方法呢，都係一樣嘅。大概每隔2至3個嘅切口位，我哋就可以將條茄子切斷。將頭先攪好黏實嘅材料釀入去啲茄子嘅切口位入邊。其實茄子上面嘅切口位要幾多，冇一定嘅規則，隨你自己個人喜歡嘅。茄子上面嘅切口位越多，就越難釀啲材料落去。當然你功力深厚，想挑戰極級難度嘅話，成條茄子唔切，釀晒頭先攪好嘅材料落去，整一個盤龍鱔咁嘅樣出嚟都得㗎。喺茄子上面嘅切口位，我哋釀入適量嘅材料落去，有少少輕微突上嚟就夠啦，唔好太過分釀得太多落去。之後就喺其他茄子冇釀入材料嘅地方，我哋盡量清潔一下，望落去就會更加整潔啲同埋靚仔啲㗎啦。將釀好嘅茄子就排上碟上邊，然後我哋就將佢用大火隔水蒸佢大概8分鐘左右，蒸到啲茄子淋身就得㗎啦。我哋唔好將啲茄子蒸得太耐，茄子蒸得太耐嘅話，佢就會變成啡色，望落去就冇咁靚仔㗎啦。
呢個餸呢，我自己呢就唔希望佢有太多嘅倒汗水喺度，所以我一定會用竹籠蓋去蒸嘅。如果你冇竹籠蓋嘅話，咁你喺蒸之前最好喺啲茄子上面冚一冚張錫紙上去，減少倒汗水嘅情況出現。啲茄子仲有分零2分鐘就嚟蒸好之前，我哋就可以準備埋個玻璃芡，將所有指定份量嘅材料放喺個鑊入邊，用大火將佢煮滾，最後就加翻啲粟粉水落去，令到個汁料變成結身就煮好噶啦。茄子就蒸好咗啦，你可以見到啲火候蒸得非常之好，冇乜倒汗水之餘，亦都可以保持到茄子嘅顏色。哇！將頭先煮好仍然熱辣辣嘅玻璃芡淋上喺呢啲白花樣茄子上邊，咁我哋呢個餸就煮好啦。最後喺上邊再加啲蔥花做裝飾，咁我哋呢個餸就可以食得噶啦。你哋成日笑我話我介紹啲熱氣嘢俾你食啦，嗱，今次呢個餸就一啲都唔熱氣，而且非常之健康好食噶。大家一於執齊材料試一次，我好有信心你試過之後一定會中意嘅。大家睇完呢個短片之後，仲有嘢唔明或者唔清楚嘅話，歡迎你留言俾我，我會盡力為大家解答㗎。材料正確嘅份量、食材嘅牌子同埋相片都可以去我文字食譜嗰度揾到。喺呢條片嘅煙火就有呢個食譜嘅連結提供俾你去參考㗎啦。通知廚房嘅專屬網頁仲有更多免費嘅影片同食譜分享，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啦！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要俾 like 同埋 share 出去，仲要記得訂閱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我新片一出先可以通知到你㗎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